我哋都係幫高級嘅酒店做啲高級嘅餐牌嘅，係皮嘅，同埋咧佢有啲糖羹，呢個係尖沙咀一間高級嘅西餐廳。係啊，仲有咧就係大臣酒店啦，佢哋嘅餐牌啦，都係我哋做，係啦。多數我哋都係做啲酒店啦、西餐廳啦、高級嘅餐牌。咁糖羹啊，特別啲 logo 啊，會幫佢哋設計。咁我哋幫四季酒店咧就係做呢啲袋啦，蛋糕嗰啲手提袋，有唔同嘅 size， 呢啲設計咧都係佢哋專係用設計師幫佢哋設計嘅，同埋呢啲蛋糕下啦。仲有咧，我哋會幫佢做呢啲布袋嘅，即係你喺酒店住入邊咧有啲嗰啲 sample 啊、細 sample 啊，都係擺喺入邊嘅。呢啲細袋我哋都做嘅。呢個咧就係一間佢嘅工廠，佢哋係唔做呢啲地氈嘅，但係我哋做嘅，我哋幫佢設計嘅。呢個係做出口歐美啦，喺國內係冇得賣，係鋪喺地下咧，小朋友玩嘅。